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 Ursula。我今日想介紹我另外兩位家庭成員。今個 weekend 呢，應承咗兩隻狗狗會出去同佢哋行山。不過呢，朝頭早趁住安靜嘅時候，我都想做一陣自己嘅嘢。呢個係我最鍾意整嘅簡單早餐，就係呢 Greek yogurt 同埋 muesli。咁今日仲加咗啲藍莓同埋香蕉，咁就可以食得好豐富同好飽啦。好啦，咁趁住食早餐嘅時間，等我剪一陣片先。呢條呢，其實都係比較少啲遊客會經過嘅山路，亦都係其中一條呢，我哋好鍾意同狗狗行過嚟嘅一條路徑。因為呢，喺呢度我哋可以好放心咁樣放佢哋呢自由去 explore， 都係比較安全嘅地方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就繼續喺呢個 outdoor gym 嗰度呢行上山。今日天氣都好好啊！咦，行下行下，我好似蕩失咗路添。
行返轉頭再睇下先。咦，我見到佢哋啦！你日知道媽媽行錯路係咪啊？哦，你帶翻我上去啊！哎呀，咁叻仔嘅你哋，叻帶媽媽路啊！佢要落嚟帶我路啊！好搞笑啊！究竟兜翻我轉頭，跟住 Lulu 一見到我就呢邊啊，跟住上去。咁咧，終於我同老公可以一齊去食晚飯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落咗嚟呢一間喺南丫島，我哋都係好中意嘅一間印度餐廳。咁佢嘅老闆其實就係一對印度夫婦，年青嘅印度夫婦。咁佢哋係即係由上一代爸爸已經喺南丫島一路做呢個印度嘅餐廳，直至到佢哋呢一代。
所以咧，其實佢哋煮嘅嘢係好好味，亦都好適合香港人嘅口味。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入到嚟南丫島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呢一間叫做 Spicy Island 嘅印度菜。好開心呢，今個禮拜有大家一齊陪伴我哋，可以有同狗狗去玩啦，同埋我哋自己一啲嘅 me time 時間，同埋 set up 下屋企少少設施嘅時間。咁呢，希望大家 enjoy 呢個 vlog。咁我哋下一次再有其他路徑嘅時候呢，我哋又再同狗狗同大家一齊去玩。好啦，拜拜。